蚊。喺順德有一種活香20年嘅大鬥魚，號稱淡水魚中嘅極品。食過佢嘅人少之又少，但係只要你食過，你就會震驚佢嘅口感。佢講乜囂上你嘅？哇！真係世界奇聞啊！溫州南圍裙，甚至魚豆煲湯，膠過啲花膠湯，魚腸煎蛋，仲爽過食竹腸。呢條視頻一出咧，可能5日之內咧就要下架啦。手快有手快冇啊！呢排估唔到你間細細地嘅店好俾人㗎，我哋咁講你絕對唔知啊！點知創如一個養魚大師，人哋咧就將所有靚嘅賣咗佢嘅啫。將所有嘅極品留翻識得食嘅朋友嚟食，就係呢條20年大鬥魚喎。20年嘅魚而家市面上真係少之又少咯。我呢啲魚係有魚味嘅，爽脆嘅。唯一對得住呢條魚喎，所以食佢都非常之講究。絲龍、天馬、川芎、當歸、豬骨、雞骨，哇！讀啲材料都攰啊！一齊熬個魚豆2個鐘。你睇煲到啲骨都已經成班白骨㗎啦嘛！20年等呢啖啊，1000年等一回啊！哇！啊，真係又鮮又鮮，又有羊肉嘅香味。阿揸嚟飲個咁鮮嘅魚湯喎。我而家由你哇，啊嗱，已經咁啦，哇！啊啲魚豆腐啊，啲係你就話燶，你燶我燶，而且我先飲咗一啖咋，成身已經滾紅紅啊！如果你哋冇地方嘅話，你哋唔好立亂飲啊嚇！哇！翻到嚟嘅，我嗰邊都好晒喎，你真係講少啊！之後皮肉就係呢塊，好似深海鱈魚堡咁厚嘅魚片啊！靚唔靚啊？哇！真係好靚啊！佢靚定我靚啊？兩睇，直接桑拿，食佢嘅原汁原味，就已經正到黐線啦！做咗幾廿年人啊，我又第一次見到魚味，可以咁樣牽住嚟。哇！哎呀，啲魚味簡直就係啲大扇雞都冇佢咁好食啊！魚味啊，哇濃油叭叭聲咁地啊，仲有幾多斤？真係大到咧，啲肉係裂嘅喎，但係佢咁20年嘅魚咧，佢就變咗爽啊！有咗去白虎，我結婚人都冇笑得咁開心。真係好有味啊！佢你20年真係冇白過啊！多謝你啊魚，邊有認識到你啊？甚至連佢嘅魚腸都爽到我心中嘅小花花開晒花。啲魚腸仲爽過啲幼魚，真係過分啊！而且今餐除咗魚王之外，仲有正嘢。順德講到識食咧，魚檔工肯定係最識食嘅班幾啊！好似啲菜啊都有功夫㗎，家人睇佢呢個蒸排骨嚟知啦。我聞到佢好香嘅紫蘇味。哇！嚟得好抵死啊，真係！哎，真係標住裹住頭排骨嘅，所以好濃味。好正宗嘅純家味。腸又係飛牌，腸係靚腸，又似呢個魚檔工，整得咁好。就算係呢個周街都有嘅鰻魚生，因為佢嘅食材夠靚啊，食起身係超爽口，勁清甜，甚至匹比旺腳臘魚生。但係最正嘅都係佢啲順德咁炸嘢啊！雲吞飆到佢好似朵玫瑰咁，竟然食出千層脆嘅口感。呢個傳統炸辣椒，炸嘅火候啱啱好，一啖咬落去，裏邊嘅辣椒同埋魚肉係會逼晒啲汁出嚟噶。食完埋單，從來未試過真係邊有啲魚肉可以捲到好似啲魷魚咁，所以佢啲肉啊啲皮啊彈下到啊，已經唔係魚肉啦，已經變咗窿肉啦。你真係食一啲小店咁咪度度有，可以講唔單止係順德，全個中國都係好撚得一家。